早晨啊，米高啊！今日係渣打馬拉松比賽嘅正日，咁而家準備搭地鐵出發去呢一個尖沙咀呢個起步位。咁佢應該4點幾，今日都早開嘅啲地鐵。咁啊，應該4點幾開始有個行李寄存啊。我而家行過去，有啲凍，幾好幾好，但係又冇想象中咁凍，但 OK 㗎啦 ，good enough 㗎啦。轉頭見。早晨，早晨，早晨啊！早晨啦，早晨啦，你嚟啦！嚟啦，嚟啦，嚟啦！請將行李放入行李袋度，方咁佢啱啱檢查完行李，咁佢攞條索帶索起佢，咁而家就掉去行李車啦。跟住就做啲動態熱身啦、慢 jog 啦、around jog 我諗2K 度啦。咁跟住做啲動態熱身啊、踢腿，咁就上線啦。6點鐘起跑嘅。喂 ，MQ。OK。唔該晒 ，thank you。半馬組開跑啦！加油啊！加油啊！加油！加油！加油！落馬！喂，正路。喂。Yeah, bro, are you gonna film it？ 哦，就手背啊！誒，唔係喎，手背我未必睇到喎。呢度啊，唔該晒。Adidas 啊，呢度佢而家有嗰個水貼嘅一個 pacing chart 嘅服務。唔該晒。個位置安全有空間就可以啦。聽到啊！聽到啊！好清楚啊！可以一齊熱身添喎喺度。哦，好啊，好啊，好啊。我哋 AR 嗰度有啲熱身，仲有 Pacer 今次。冇錯，Pacer 嚟緊。Pacer 嚟緊 ，OK，on the way。係。好好好，等我揾阿 Jackie 帶我先。好流利。唔係喎 ，Jackie 係帶10K 定全馬？佢係全馬。佢係全馬嗬。OK，得，誒，跟住佢冇問題啦。目標配速315。OK。哇，好靚啊 ！Thank you。打橫隻腳，拉你上嚟。影埋先，終點見。加油！係啊。喂，加油啊！續會嘅嘉賓 also welcoming honorable guests from the Hong Kong China Association of Athletics Affiliates。首席副會長蒙德陽博士，Senior Vice 9, 8, 7, 6, 5, 4, 3, 2, 1, let's go！ 渣打香港馬拉松2025馬拉松挑戰組正式開始。Let's get started with the full marathon challenge of the second tournament
Hong Kong 2025. 加油！所有嘅愛心一齊放向你哋嘅左邊、你哋嘅右邊、你哋嘅前邊，一齊揮手，加油！加油！ Here we go！ 再見大家啦！我哋喺每一年嘅比賽最中意講嘅3個字：維園見。 早晨，我哋而家追啊！未啊？喂 ，hello， 早晨，早晨，早啊！即係講阿 Jamie 我就見到係咁啊！10K， 42分50秒，加油加油！加油，破神！哎，2位深圳的兄弟 ，Hello， 加油加油加油！一起破神！好，破神！加油！入隧道啦，南灣隧道，衝啊！先下坡没事，下坡可以稍微快。哇，好攰啊！沉重嘅步伐。前面見到青馬大橋啦。 15K， 1分0345。15K， 1分0345，加油加油！青馬大橋啊，到此一遊。喂，加油啊！加油加油加油！我有 feel 啊！你 feel 啊？係啊！阿頭，唔該先，加油！汀九橋啊，依家17.5K， 冇乜力啦已經。去埋呢邊啦，上嚟冰瀑啊！喂 ，thank you， 加油啊！加油加油！
長青隧道。好，一齊加油！30K， 2小時07。啊！唔好即刻急停，我哋就繼續向前行，慢慢向前行嘅，咁然後我哋再影一張相留念，再向前行。記得咧做出。完成啦！呢個時候咧，都邀請2位嘅跑手到咗向前行3小時02分。哇！最後嗰3K， 左右腳輪我抽筋啊，小腿。唉，好唔好啊？喂。Thank you。我望住你嚟跑啦，望住啦。跟住咧，你青衣嗰個肥佬，我直快咯你。唔係我落先快嘅。